我咁攰，我仲攰咗個鐘坐一排。哇，係，歡迎大家，歡迎大家嚟到姜濤第二個嘅個人演唱會。係咯，其實我真係等咗好耐，等咗好耐。當然自己無論係自己啦，定係乜嘢都好啦，我都覺得發生咗同經歷咗好多嘢。我相信我自己，或者我大家都係。我有諗過推遲呢個 show 我諗過唔做呢個 show 咩？我咩感覺我都有試過呢咁但係我都